我哋已經攞咗車啦，而家正式開始我哋嘅紐西蘭北島之旅啊！我哋會住好多間唔同嘅地方。今日第一日咧會住喺山頂上面啦，最後一段上山嘅路啊，仲有1分鐘就到啦。哇，好蹬啊！我哋住喺山上面啦，已經開始日落天黑啦，月亮都出咗嚟啦。佢有免費嘅泊車位嘅，上樓梯上到頂，跟住4號房，佢應該插咗條 key 喺個門口嘅。啊，係啦，呢度都提醒下大家呢，如果去外國住嗰啲酒店啊、宿舍啊，或者呢啲叫做 hostel 嘅地方呢，通常都要留意佢 send 俾你嘅 message，佢會話俾你聽，例如 check in counter 已經閂咗之後，你要點樣攞你嗰個房門匙。啊，好靚啊！呢度應該係食早餐嘅地方啊。呢度有個 share kitchen 嘅，應有盡有啊！我哋聽日可以自己煎牛扒，有晒啲餐具啊、杯碟同埋有雪櫃噶啦，好靚啊！一入嚟就有一張大床，有個洗手間，淋浴設計嘅，之後就有啲衣櫃。雖然話住呢啲荒山野嶺預咗有昆蟲，但係真係好多啊，打極都有啊！佢有蚊網㗎，但係都冇辦法。哇！佢又飛返喎，好大鑊㗎都。嗰度呢，玻璃好多蠢蠢欲動啊！你見到一點一點一點白色嗰啲，全部都係蟲嚟㗎，要有呢個心理準備。The next day，早晨啊！朝頭早嘅景色好靚啊，不過呢，佢就會自然醒啦，因為佢有啲窗簾，但係薄紗嚟㗎，好靚啊！佢個景呢度就包簡單嘅早餐嘅，咁有啲牛角包啊、芝士啊、yogurt 咁。哇！呢度好靚啊！我哋第2間嘅獨立屋呢，係喺哈比村嘅附近嘅啫。哇，好期待啊！佢係一啲比較郊區嘅地方嚟㗎。哇！呢度鳥語花香。首先我哋要喺個 lockbox 嗰度拎咗個大閘嘅 remote。唔係嘛？入咗閘之後呢，有個花園㗎，前面仲有啲羊仔啊，有3隻羊羊，一隻剃咗毛，一隻圓碌碌㗎。前面呢度呢，有電線隔開咗嘅，好得意啊！佢行緊過嚟啊！Hello，唔好過嚟啊，會電親㗎。Hello，呢間就係我哋 book 嗰間屋啦。哇！我哋做下 room tour 先。首先有個客廳，開放式廚房，有雪櫃嘅，有焗爐，佢仲有調味料啦，同埋有碗碗碟碟啊！呢度我真係勁推介啊！同埋有一個洗碗碟機啊，好細心啊！之後有個廳，有電視，我聽佢講仲有 Netflix 睇添啊！旅行必備洗衣房啊，好開心啊！有洗衣機，跟住就到廁所啦，有個浴缸啦、企缸啦，個廁所都幾大㗎喎。我哋再行去主人房睇下先。啊，一間好大嘅房啊！呢度唔錯喎，因為價錢呢只係
1150蚊一晚咋。佢呢度仲有一個露台，有啲牛仔啊。跟住出邊就會望到一個湖景，同埋見到有一堆牛牛啊！哇，超靚啊！手機影唔到啊，成個天都係星星啊，好勁啊，好靚啊！我哋住個山景園林景，今日我哋會入住一間湖邊嘅獨立屋啊，會圍繞住土波湖，好期待啊！轉個彎就到啦。我哋係喺 Unit 2啊，2號屋啊。哦，呢度。前啲。佢話入邊都仲有一個好大嘅 parking 啊嘛。係啊。呢個位好難拍啊，因為。哇！開晒我哋湖邊小屋，哇！哦，好靚啊！無敵景啊！一入嚟就見到一個超靚嘅湖景啊，好正啊！我忍住先。呢度就有個梳化，跟住有餐台，有一個細嘅廚房，然之後呢，就係廁所，係企缸嚟嘅。我哋而家再入埋我哋間房，一張雙人床，都係望住個湖景㗎，好開心啊！我哋間房一出呢，就係佢個私人海灘啊！我哋一開始就喺最北邊嘅紐西蘭，一直南下去到土波湖啦。今日就會由土波湖揸返3個幾鐘頭車去返奧克蘭嘅市中心。你都可以選擇呢，一開始就飛去奧克蘭啦，跟住就一直由北南下，經過土波湖之後再南下去威靈頓。然之後就喺威靈頓度飛返香港都可以嘅。中途站我哋會喺漢美頓嗰度食個 lunch 嘅。咁我喺 Google Map 度有揾到一間環境同埋食物個樣都唔錯嘅餐廳，我哋而家就出發去啦。到咗間餐廳啦，嗱，佢喺個湖邊嘅，室外位都幾靚，但係室內都係玻璃屋，好通透㗎。最後我哋都係坐咗喺近室內位嘅室外位啊，因為呢邊環境好好，又唔曬，有棵大樹，好香啊！但係佢嘅羊架同我哋幻想中有啲唔同，好似好乾身咁嘅，好似係炸羊架。跟住呢，有個牛肉嘅咩啊 tataki 啊，哇，好鬆化，生生嘅，原來佢好似燜豬腩肉嗰種五花腩嗰個感覺啊，好味啊，好香口啊！呢個羊架真係好味到不得了啊！我未食過咁樣嘅味嘅喎，你以為佢好乾身啦，但係點知咬開呢，佢個皮煎到好脆，但係裏面呢仍然包住啲肉汁㗎，超級好味。再加埋佢嗰啲甜甜酸酸有啲辣嘅汁呢，啊，勁正啊！超級推介食呢個叫做 lamb ribs 啊，好正啊！哇！呢個牛肉都好好食啊！你見到佢呢係生生地嘅，
跟住上面咧配咗大量嘅洋葱啦、番茄同埋有啲豆豉啊，估都估唔到啊！再撈埋沙律醬，好好味，好 fresh。呢餐係我喺紐西蘭暫時食過最好食嘅餐廳，我覺得佢係米芝蓮級數。旅程嘅最後一間酒店啊，今次我哋住咗4間唔同嘅酒店呢，各有特色，每間嘅價錢都係1100至到1200蚊港幣一晚咋。我哋而家就開箱最後一間 Double Tree 嘅酒店。一出 lift 口，呢個走廊已經好靚啦。哇！都幾骨子，同埋入嚟呢，香噴噴嘅，有張大床，有2支水啊！我哋仲有4支水啊！風景就冇乜特別㗎啦，但係呢度就夠開揚咯。好，我哋睇下廁所。呢間酒店都幾新淨喎。紐西蘭嘅酒店呢，或者係一啲 Airbnb 類型啊，或者其他嘅住宿呢，通常都會有最基本嘅沐浴露啦、洗頭水同埋護髮素嘅。另外都會有洗手液同埋有 body lotion 啦，都會有風筒嘅。我哋之前住咗幾間都有風筒啊、毛巾啊、廁紙呢啲基本嘅嘢都有嘅。牙刷啊、牙膏全部都要自備，仲有個電視機㗎。不過呢間酒店要留意呢，就係佢係冇煮食嘅地方嘅，同之前嗰幾間唔同。咁所以我哋都加錢訂咗佢嘅自助早餐，佢都有個熱水壺嘅，咁可以食埋我哋最後嗰2個杯麵啊。咖啡茶都有嘅，有個細雪櫃，有啲奶俾你沖咖啡嘅。忘記講佢仲有個 welcome food， 有2塊曲奇餅。北島之旅已經結束啦，拜拜。